歡迎大家。我哋今日咧就有三個主題啦。第一就係今個禮拜係聖週啦，我哋預備復活節嘅慶典。咁我會講解第二部分就係入門嘅聖事啦，就係領洗，即係受洗者啦，佢會領受三個入門聖事，同埋即係裏邊咧有啲係有關於宣讀呢個誓言啦，即係領洗嘅誓言啦。咁跟住咧就係會介紹呢個信經，就係當晚咧就會我哋會即係更了解信經嘅內容啦。咁就係宣認我哋對天主嘅信仰嘅。咁第一部分就係講喺聖經裏邊。我哋回顧翻啦，逾越節聖週裏邊發生嘅事蹟啦。琴日就係慶祝咗聖枝主日啦，就係紀念佢光榮進入聖城耶路撒冷。咁跟住喺禮拜四嘅晚上咧，佢就舉行咗呢個主的晚餐，就係佢同佢嘅門徒啦，就分享咗呢個逾越節晚餐。佢當晚咧就建立咗聖體聖事，跟住去到星期五嘅中午至到3點啦，咁耶穌就被釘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死亡啦。咁我哋傳統就係每個復活節之前嘅禮拜五就係紀念佢嘅聖死。燭光禮咧就發生喺禮拜六嘅晚上啦，就係耶穌係被埋葬咗之後咧，佢就去咗陰府嗰度咧，就拯救即係陰府裏邊嘅靈魂啦。咁我哋就同一時間係紀念，即係期待佢嘅復活啦，或者叫望復活，就係禮拜六晚。咁跟住去到復活節啦，就係禮拜日嘅清早啦。咁聖經記載咗啦，就耶穌係喺禮拜日，即係每個禮拜嘅第一日，嗰個禮拜嘅第一日咧就復活咗。咁跟住我哋會講解下嚟緊復活節嘅守夜禮啦，就係禮拜六晚會發生。咁有幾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就係燭光禮，就係我哋喺黑暗嘅教堂，即係入夜之後咧，就會舉行呢個燭光禮。聖道禮儀咧就係閱讀舊約同埋新約嘅經文。跟住啦，最隆重嘅時刻啦，就係受洗者咧，佢哋會參與呢個受洗同埋領堅振啦。跟住就係聖事感恩祭啦，就係剛領洗嘅教友啦，就係同其他人咧一同參與呢個彌撒嘅感恩祭，同埋領聖體啦。最後咧就會講信經啦。我哋每一次去望彌撒咧，都會讀念呢個信經啦，就係宣認我哋對天主嘅信仰。好啦，而家講解就係第一部分逾越節聖週嘅事蹟。逾越節點嚟咧？我哋喺頭嗰2堂都有講解過啦，就係舊約裏邊咧，當時嘅以色列子民咧就去咗埃及住咗幾百年啦。咁佢哋就後尾就俾埃及人迫害啦，就受呢個奴役之苦。咁因為天主就聽佢哋嘅禱告啦，就帶領咗梅瑟同埋以色列子民咧離開咗埃及。咁為咗紀念呢個奧蹟咧，天主就命令咗以色列子民以後每年嘅逾越節咧都係慶祝一個儀式。咁就為期1個禮拜嘅。佢哋點樣定嗰個日子咧？就係佢哋係春分之後嘅第1個月，即係佢哋係叫 Nisan 嘅月啦。就喺正月嘅14日晚上咧，就食呢個逾越節晚餐。因為佢哋當年咧就係一個逾越，即係喺個逾越節晚上咧，就係食呢個晚餐之後咧，就離開咗埃及噶啦。
咁到新約耶穌嘅時代，即係大概喺公元29-30年度啦。當時嘅猶太人咧，仍然都係有每年紀念呢個大節日啦。耶穌就佢選擇咗喺逾越節嘅前一個禮拜就進入咗聖城耶路撒冷嘅。佢一路咧都冇好明顯咁樣表露自己嘅身份啦，因為佢係擔心會俾其他人即係想謀害佢啦。但係佢選擇咗當佢入聖城嗰陣時咧，佢要同城裏邊嘅所有嘅猶太人都宣告啦，佢就係天主派遣嘅默西亞。佢嚟嘅目的咧就係為咗完成天父俾佢嘅救贖嘅使命。咁之後嗰幾日發生咩事咧？去到禮拜三咧，就係佢其中一個宗徒啦，叫猶達斯咧，就為咗錢嘅緣故咧，就出賣啦佢，就將佢嘅行蹤咧就講咗俾當時嘅法利賽人聽。咁去到聖週四啦，就係佢受難之前嗰晚咧，佢就提早同啲門徒咧就食呢個逾越節晚餐。咁跟住去到星期五就係佢被釘喺十字架啦。禮拜六就係佢安息喺個墳墓裏邊。到第三日即係禮拜日咧，佢就光榮復活。好啦，咁我哋講一講聖枝主日啦，究竟發生咩事啦？當時耶穌咧就騎着一匹嘅驢駒啦，就喺耶路撒冷嘅城門嘅東邊咧進入咗聖城。咁佢嘅行為咧就應驗咗先知喺舊約裏邊所講啦。你們應向熙雍女子說：看，你的君王來到你這裡，溫和的騎在一匹驢上，一匹冇驢的小驢駒上。呢個係匝加利亞先知書。當時咧就好多群眾去迎接佢啦，就係即係當佢一個大人物啦，因為佢好多人都認知到咧。呢個係一個偉大嘅先知，係天主派嚟嘅啦。佢哋就將自己嘅外衣咧就鋪喺條路面前咧，就俾佢經過啦。咁另外有啲人咧就攞咗一啲棕櫚樹嘅樹枝，就好長嘅，就撒喺地上。咁當時佢哋形容咧，因為棕櫚樹嘅樹枝好長咧，就係即係形容呢個永生同埋長壽有關。當時嘅群眾就呼喊啦：何山納於達味之子，因上主之名而來的，當受讚頌。何山納至高於天。咁呢個意思就係話天主請來拯救我們嘅意思。佢話達味之子咧，因為耶穌咧係達味嘅繼承人啦，即係佢係呢個達味王嘅後人。佢係擁有呢個皇族嘅品位嘅。當耶穌進入咗聖城之後咧，佢發現好多商人咧，就喺聖殿出邊咧就擺賣攤檔，就係有啲羊啊或者啲牛咧係賣俾啲人咧去做呢個獻祭，同埋咧佢係有好多外來嘅人咧要唱錢啊。咁嗰啲商人咧就喺聖殿外咧就擺賣。咁耶穌睇到呢個情況咧，佢就好唔高興啦，因為咧佢話聖殿係讓啲人咧係去朝拜天主，係一個好神聖嘅地方，但係居然嗰啲商人咧斗膽喺嗰個聖殿外咧就做生意，咁佢就將嗰啲台咧就推翻啦，就將嗰啲商人咧就趕出咗嗰個聖地。當時咧，司祭長同經師咧，同埋人民嘅首領咧，就想除掉佢，因為佢哋唔相信耶穌係天主子。佢覺得耶穌話自己係天主子嘅時候咧，係褻瀆咗神明，所以咧就想殺咗佢。但係因為太多人跟隨耶穌嘅緣故咧，佢哋就唔敢落手。咁我哋睇到圖裏邊啦。左邊個幅就係耶穌基督
騎着呢個驢駒咧，係溫和地咁樣進入聖城咧。其餘嘅人咧就喺度迎接佢啦，同埋手持呢個棕櫚枝。咁當我哋去到教堂嗰陣時咧，我哋亦都睇到啦。我哋都用呢個棕櫚枝咧，係去紀念耶穌，即係為我哋進入咗聖城。而右方個圖畫咧就係形容當時耶穌喺聖殿驅趕嗰啲做生意嘅人啦。好啦，到咗星期三啦，就係猶達斯出賣咗耶穌。呢位猶達斯伊斯加略咧，就係12宗徒嘅其中一個。佢就一路咧係幫耶穌同埋佢門徒咧係收啲捐獻嘅，即係每逢耶穌基督去一個地方，佢係宣講道理咧，有好多人咧就會捐錢俾佢哋啦，即係幫助佢哋嘅事工嘅。咁但係呢個猶達斯咧，佢就成日都中飽私囊嘅，將嗰啲捐獻咧就偷為己用。而喺佢哋進入耶路撒冷之前咧，佢哋係去咗一個地方叫伯達尼啦。耶穌當時咧就顯咗神蹟啦，就將一位叫做拉匝祿嘅人咧，就將佢復活。拉匝祿咧係已經死咗4日嘅。咁但係佢兩個妹妹咧，馬爾大咧同埋瑪利亞馬特勒納咧就求情咧，咁卒之咧耶穌咧就將佢復活咗。咁佢哋慶祝嗰陣時咧，嗰個細妹瑪利亞馬特勒納咧就用咗一個好名貴嘅香液，就倒喺耶穌個頭同埋佢哋腳嗰度，就為佢傅油。咁但係猶達斯見到呢一樽嘅香液咧係十分之昂貴嘅，佢就話呢個香液如果賣出去咧，就值300日嘅人工嘅錢。咁佢話倒不如將嗰啲錢捐俾啲窮人啦。咁但係其實因為佢貪心咧，佢就唔係因為有心想捐俾啲窮人，而係咧佢想將其中賣到啲錢咧就據為己有。咁喺主嘅晚餐前一晚咧，根據聖經所講咧，魔鬼撒旦咧就進入咗猶達斯嘅心裏邊，因為佢係犯咗大罪，咁就受到魔鬼嘅擺佈咯。當時咧，猶達斯就漏夜咧就去見司祭長，就話我把耶穌交給你們，你們願意給我什麼？佢哋嘅條件就話，如果你幫我哋捉到耶穌咧，我哋就俾30塊銀錢啦。咁就係因為呢30塊銀錢咧，猶達斯咧就出賣咗佢嘅師傅耶穌。咁自此之後咧，佢就揾機會咧，就想通風報信咧，就將耶穌嘅行蹤咧就話俾其他人聽。之後咧，佢知道啦，因為佢哋一路都呢幾日咧都係去耶路撒冷聖城啦，咁佢哋就喺附近一個地方叫橄欖山咧就棲息，咁喺嗰度紮營。猶達斯喺嗰晚咧就偷偷地咧就揾咗嗰個司祭長同佢嘅手下咧，就話俾佢聽：我嘅師傅耶穌咧就今晚喺橄欖山嗰度住，你哋咧如果有機會咧就去捉佢。跟住去到星期4晚啦，耶穌就同佢嘅門徒咧吩咐咗，就話佢喺耶路撒冷舊城，即係呢個達味之城嘅地方咧，就預備咗一間房，就喺樓上嘅。佢就命令嗰啲門徒咧，就喺嗰度預備咗呢個逾越節晚餐，就係紀念當年梅瑟帶領嗰啲子民離開埃及啦。咁當佢哋食飯嗰陣時咧，耶穌見佢哋門徒之間咧好多爭拗啦，就話邊個係佢哋當中最大嘅。咁但係耶穌見到就好溫和咁同你講話，就話你哋要彼此相愛，如同我愛你們一樣。之後咧，佢就除咗佢嗰件外衣，就係捲喺佢個腰間啦，就攞咗個水盆咧，就為佢哋洗腳嘅。
咁當時伯多祿咧就好詫異啦，佢話我點樣配俾你洗我腳啊咁？但係耶穌就教訓佢哋啦，就話如果你作為我嘅門徒咧，你哋到時傳教啊，為我做工作咧，就係要用一個謙卑嘅心態咧去侍奉他人，就唔係爭奪權利。咁佢洗腳嘅意思咧就係話佢啲門徒咧係需要將來咧係好謙卑咁去服侍他人。喺當晚咧，佢就透露咗俾啲門徒聽啦，就話其中一位咧係出賣咗佢。當時佢哋聽到咧就好唔舒服，咁就逐一去問耶穌話：究竟出賣嗰個係咪我啊？咁喺食飯嗰陣時咧，佢哋就喺唔知情嘅情況之下咧，耶穌就知道咗猶達斯已經係附咗魔啦，俾魔鬼去佔據咗佢嘅身體啦。耶穌就同猶達斯講話：你出去繼續你嘅行動啦。咁即係佢已經知道咗猶達斯已經出賣咗佢。咁當佢走之後咧，耶穌喺佢嘅門徒面前咧，就建立咗聖體、聖血、聖事，就係我哋而家每日彌撒有機會可以領受啦。就係一個新約嘅血嘅盟約。佢就話俾佢哋聽，佢會為咗呢個世界嘅罪咧而要死亡。佢所傾流嘅血咧，就會係用嚟赦免我哋世界上所有人嘅靈魂嘅罪嘅。並且咧，佢吩咐咗佢嘅門徒啦，佢哋將來咧係要以司祭嘅身份咧係做呢個獻祭。呢個傳統咧係傳流到而家，即係2000年後啦。所有嘅神父、主教，甚至乎教宗咧，都係一個司祭嘅品位啦。佢哋咧就係有呢個權柄啦，可以舉行呢個彌撒獻祭，為呢個教會咧將我哋祈禱啦係交託俾天主，同埋咧係幫助我哋咧，令到我哋個罪咧可以得到赦免。咁從此之後咧，教會有個傳統咧，就係喺聖週4咧，就會舉行呢個聖油彌撒，係紀念耶穌基督啦，係設立咗呢個神品聖事嘅，同埋咧呢個作足禮啦，就係每個神父啊，甚至乎主教同教宗咧，佢會揀選一部分嘅人咧，係為佢哋洗腳。而喺聖油聖事彌撒裏邊咧，每個教區嘅主教咧係會攞嗰啲聖油咧去祝聖咗佢。而呢啲聖油咧係用於呢個嬰孩領洗啦、堅振聖事啦、聖迭聖事啦同埋傅油聖事喺未來嗰年。好啦，跟住咧就去到禮拜五啦。耶穌喺當晚即係食完晚餐之後咧，就同3位門徒啦，就去咗呢個橄欖山祈禱啦。去到差唔多晚上嘅凌晨12點啦，猶達斯咧就出現咗啦。佢就帶同司祭長同埋佢嘅手下咧，就嚟到緝拿耶穌。咁當佢見到耶穌嗰陣時咧，佢就同身邊嘅人講啦，就係話我會行前咧，就向我個師傅拜面咧，就錫一下，就示意咧就係呢個佢哋要捉嘅人。當時嘅門徒好驚啦，佢哋咧就準備反抗嘅，但係咧耶穌就制止佢哋，因為咧耶穌擔心佢哋嘅安全。如果佢哋係作出暴力嘅行為咧，佢嘅門徒咧係會受到危險嘅對待。咁跟住耶穌就被押到司祭長嘅地方啦，就喺深夜嗰陣時就俾佢哋審問嘅。咁但係當時耶穌咧係冇否認過咧，佢就係天主嘅聖子，亦都係默西亞。到第二天嘅早上，大概係
9點鐘啦，佢哋咧就押送咗耶穌咧就去呢個總督府，就俾當時嘅總督咧係審判。當時嘅羅馬總督叫比拉多啦，佢就審問耶穌，但係經過佢多番嘅試問之後咧，都揾唔到佢有咩罪。本來咧就想放咗佢嘅，但係嗰啲司祭長同法利賽人咧就堅持要把他將佢處死。咁喺耶穌受咗酷刑之後咧，佢就被逼咧就要將嗰個十字架咧就帶到山上啦。咁去到山上咧，佢嘅外衣就俾人除咗啦，就好痛苦咁咧就被釘喺呢個十字架上。咁就佢喺十字架上咧係經歷咗好痛苦，大概係3至6個鐘啦，直到下午嘅3時咧，佢就死咗啦。而佢嘅犧牲咧，就係為咗令我哋咧嘅罪咧係可以得到天主嘅赦免。佢嘅身上所有嘅寶血咧就流咗出嚟，同埋佢身上嘅水啦。咁呢啲寶血咧就係愛嚟赦免我哋嘅罪，令到我哋咧係可以從此有機會咧係上天堂。咁左手邊嘅幅圖咧就係達文西嘅作品啦，就係描繪緊當時耶穌基督嘅最後晚餐啦，同佢啲門徒。而右邊咧就係佢剛剛喺十字架上邊死亡之後咧，佢身邊嘅人咧就將佢喺十字架抬落嚟啦，就用殮布包住咗，安排咗一個墳墓啦，就係令到佢嘅遺體咧可以安息。咁到禮拜日發生咩事咧？就係禮拜日佢哋係一週嘅第一天啦。有幾位跟隨佢嘅婦女咧，就本來準備係去到埋葬耶穌嘅墓穴咧，就打算為佢奉上香料嘅，係一啲即係祭祀嘅儀式啦。但係佢哋去到墓穴面前咧，就發現嗰個石頭咧，嗰道門咧就俾人移開咗。佢哋突然間咧喺佢哋面前咧就出現咗兩位天使啦。嗰兩位天使就同佢哋講話啊，耶穌已經復活咗啦。並且咧就吩咐咗佢哋咧係翻去佢哋嘅地方，就同啲門徒講。但係嗰啲門徒聽完之後咧就唔相信。於是伯多祿同埋若望宗徒咧就跑咗去嗰個墓穴嗰度觀看啦。咁當時若望佢低下頭見到包住嗰個耶穌個殮布喺度，就放咗喺個石頭上邊。咁當時咧佢就意會到啦，啊耶穌真係復活咗。咁佢哋就翻咗去藏身嘅地點啦，因為嗰陣時佢哋驚啲猶太人去追捕佢哋啦，就去翻佢哋當時食逾節晚餐嘅地方，同時咧亦都係鎖咗門嘅。但係咧之後咧，佢哋發覺耶穌喺佢哋面前出現咗，雖然道門鎖咗嘅。咁佢哋好驚慌啦，以為係鬼魂啦，就驚咗，害怕喺度叫啦。但係耶穌一見佢哋咧，就叫佢哋唔好驚，同埋同佢哋講願你們平安。之後咧，耶穌喺復活咗之後嘅40日咧，就升咗天。到第50日咧，喺耶穌升天之後10日咧嘅五旬節，佢就派遣咗聖神咧，為佢嘅門徒去傅油嘅，就俾咗好多神恩佢哋，係愛嚟傳教之用嘅。有咩神恩咧？就係佢哋可以有能力講各地嘅言語啦，可以醫病啦，同埋行好多神蹟嘅。咁就之後咧就令到好多人相信。咁喺佢五旬節當日咧，係有超過3000人咧係領咗洗，係加入教會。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奧蹟啦。好啦，呢個就係第一部分啦。咁有冇人有咩問題咧？關於呢個聖週嘅事蹟，我哋之前都有
分開唔同嘅分享咧有講過。如果冇啦，咁我哋進入第二部分啦，就係嚟緊嘅星期六逾越節守夜禮啦，就係呢個新教友嘅入門聖事。咁我哋傳統教會就喺復活節呢個至聖之夜聖週六啦，就會安排嗰啲受洗者就參與呢個隆重嘅儀式啦。咁入門聖事有3個嘅，第一就係聖洗啦，就係根據聖經所講啦，因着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嘅聖死同埋佢嘅復活啦，令到所有信仰佢嘅人同埋受洗者咧係得到聖化嘅恩寵。而呢個聖化恩寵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喺天主裏邊咧獲得新生命，脫離咗以往所犯嘅罪惡同埋永遠嘅死亡。亦都係因為呢個恩寵咧，天主係透過聖神與我哋同在啦，同埋咧我哋係有份成為天父嘅兒女，同埋佢天國嘅繼承人。緊接住聖洗聖事咧就係堅振聖事啦，就係好似頭先嘅故事所講啦，就係每一位剛領洗嘅教友啦，係領受呢個傅油嘅聖事。同埋咧，係即係堅振嘅傅油啦，同埋聖神給予嘅恩惠啦，就加強咗我哋對天主嘅信德啦，從而咧可以幫助我哋咧將我哋領受嘅福音咧係帶俾身邊嘅人。咁呢個係一個即係聖神嘅恩惠啦，就好多嘅唔同嘅禮物啦，即係令到我哋擁有屬天嘅智慧啦，令到我哋容易啲去了解聖經啦，同埋耶穌基督嘅教導。至於最緊要啦，就係聖體聖事啦，就係我哋透過領受耶穌基督嘅身體咧，我哋係可以獲得佢嘅寶血啦，滋養咗我哋靈魂啦，同埋可以令到我哋咧每一個人同耶穌基督係共融喺一齊。係可以獲得佢嘅賜予嘅人性同埋天主性，而同一時間咧，我哋亦都係透過呢個聖體聖事咧，係成為咗基督奧體嘅一部分。因為教會咧就係話屬於呢個係耶穌嘅身體，而教會嘅頭咧就係耶穌基督啦。自此之後咧，就正式所有嘅後世者咧就成為呢個教徒啦，就慢慢咁樣去邁向呢個天國道路啦。因為天主咧已經係應許咗啦，就係話如果我哋每一個人願意去一生咁樣跟隨耶穌基督同埋愛我哋嘅鄰人咧，咁我哋就會可以進入天國啦。咁至於逾越節守夜禮有咩儀式咧，就分開4個部分啦。第一就係燭光禮，就係喺入夜之後咧，呢個主祭嘅神父佢會點起一個蠟燭，就將佢嘅光咧就傳俾其他身邊嘅人啦。聖道禮就係我哋會聽翻天主創造嘅世界嘅創世記嘅經文啦，同埋呢個出谷記裏邊嘅記載。咁依家會詳盡啲解釋，跟住就係領受聖洗同堅振儀式啦。咁你睇到每一個嘅受洗者就會去到台前咧，就接受呢個洗禮啦。跟住就係獲得呢個堅振嘅傅油啦。最後咧就係呢個聖事嘅感恩祭啦。咁究竟燭光禮係點咧？我哋嚟緊係會8點鐘開始啦，係規定一定要係日落咗之後先可以進行啦。咁會有個火盆咧，就係擺喺呢個聖堂嘅大門附近啦，有啲係擺喺室外，有啲擺喺室內啦。咁首先咧，神父就會祝聖嘅聖火啦，同埋佢會攞起一支今年用嘅蠟燭。佢就會咧
可能事先咧就會將5口釘咧就釘喺呢個蠟燭上邊，就係紀念咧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被釘死啦。咁當佢放每一口釘嗰陣時咧，佢就會讀以下嘅字啦，就係願主基督因他聖神的光榮的傷痕護衛我們，保存我們。阿們。咁而呢個蠟燭咧係會事先咧就刻上一啲文字同符號嘅。咁首先喺蠟燭上邊咧，佢會刻咗呢個 alpha 同 omega 呢個字啦，就係希臘文字嘅字母咯。咁 A 係 alpha 係第一個字母，omega 咧係最後一個字母。因為喺聖經裏邊咧，呢個若望默示錄，耶穌基督曾經講過：我就是 alpha， 我就是 omega， 即係話原始同終結，就係佢透過佢咧係創造呢個世界，同埋世界嘅終結咧都係佢掌管。而中間咧呢個蠟燭就有個十字啦。打直嗰畫咧就係話往昔和現在全屬於基督，而打橫嗰一畫咧就代表他是原始和終結，就係嗰個十字聖號咯。跟住上邊嘅 alpha 就係代表萬有的真源，omega 咧佢就係形容為宇宙的依歸。跟住就刻咗今年嘅年份啦。就係代表咗時間同埋世代咧，都係屬於天主，光榮與權力，全都歸於他，直到永遠。阿們。好啦，到咗聖道禮啦。一般嚟講咧，係總共其實係有7篇嘅讀經。咁喺每一篇嘅讀經咧，都會有聖詠啦，聖詠團咧就歌頌呢個聖詠嘅。之後咧，每一次咧就有神父帶領祈禱咯。但係好多時因為時間關係啦，通常咧就揀咗4至5篇嘅。第一篇咧就係創世記嘅頭嗰兩個章節，就係講述天主喺最初咧係創造呢個世界啦，創造所有嘅生命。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必須要讀啦，就係出谷記，因為係紀念舊約裏邊逾越節，天主咧就帶領啲子民離開咗呢個埃及啦，同埋會有一個出谷記嘅歌詠咧，就係讚頌天主咧就顯神蹟。跟住第3個讀經咧，多數係依撒意亞先知書嘅第55章咧，就係來支取天國的活水啦，就係天主邀請所有人咧係去到佢當前咧係領受天國俾佢哋嘅活水，令到佢哋咧係可以獲得新生命。第4篇章節咧就係聖保祿致羅馬人書啦，就係講解何謂領洗啦。呢個領洗聖事咧係我哋透過呢個聖事，所有人咧係會皆同耶穌咧一齊同死，即係話將我哋嘅犯咗嘅罪，同埋將我哋舊有嘅生命咧係埋葬喺地下。但係咧，因為基督嘅復活咧，係令到我哋有一個同生嘅經歷，就係我哋獲得天上俾我哋嘅新生命。第5篇咧就係福音啦，就根據我哋今年係屬於邊一年咧？甲乙丙丁咧，我哋今年係應該係丙年嘅，就係會讀路加福音嘅24章，就係講述耶穌基督復活嘅故事，就係頭先我哋有分享過。呢個就係食道禮。好啦，去到第3部分啦，就係聖洗儀式啦。神父咧就會首先祝福聖水嘅，咁佢就會將嗰支大嘅蠟燭啦，新嗰支咧就放喺水嗰度祝福。嗰個大嘅蠟燭係代表耶穌嘅身體啦，嗰啲釘就係釘佢喺十字架上邊嘅釘，係透過耶穌基督嘅
光咧，就將呢個希望帶俾全世界。而到時咧，神父咧就會紀念，即係會令我哋回想翻喺創世時代啦，聖神就曾經喺水上邊運行啦，就給予咗呢個水有呢個聖化嘅能力，同埋給予咗呢個大地生命。因為我哋每一個生物嘅動物咧，都係要靠水嚟到維持生命。但係有咗聖神嘅水咧，就令到我哋嘅靈魂咧可以獲得聖化。去到諾厄方舟嘅時代啦，因為當時係一個邪惡嘅世代啦，天主咧就揀咗用洪水咧就清洗呢個大地。呢個咧係預表咗將來咧佢救贖我哋。出谷記啦，就係梅瑟帶領咗以色列子民渡過咗紅海啦。咁跟住咧天主咧就將水當嗰啲人過咗個紅海之後咧，佢就將水咧淹沒咗趕嚟嘅埃及嘅士兵。咁呢個亦都係預表咗耶穌基督嘅聖洗。到新約嘅福音啦，耶穌就去咗約旦河受洗啦。同一時間咧，佢係獲得聖神傅油咧，領受咗傳教同埋救世嘅使命。咁去到十字架嘅苦難啊，就係耶穌喺十字架上傾流咗佢身上嘅血同水啦，就令到我哋嘅靈魂得到潔淨啦，令到大地更新嘅。呢個5個嘅聖經嘅章節咧，就係令到我哋聯想到天主俾我哋嘅水啦。好啦，去到聖洗儀式啦，第一部分咧就會透過呢個主祭神父嘅帶領咧，佢就問嗰啲後洗者啦：你是否棄絕罪惡？咁嗰啲後洗者就會話棄絕啦。跟住就話你是否棄絕罪惡的誘惑？咁佢哋亦都會答棄絕。跟住第3條問題就話你是否棄絕魔鬼的誘惑？咁就答棄絕啦。咁答3次就係為咗效法耶穌基督喺曠野裏邊咧，佢曾經係抵抗咗魔鬼3次嘅誘惑。同埋我哋同一時間咧，亦都會係發誓啦，就係悔改啦，就係決意咧以後唔好再犯罪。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屬於個悔罪嘅。咁跟住咧就會宣認呢個對天主嘅信仰啦，就係我哋對聖父、聖子、聖神嘅信念啦。咁神父就會話：你們信全能的天主父，天地萬物的創造者嗎？因為天主係創造呢個世界。咁後洗者就會答：我信。跟住第2條啦，就係你們相信耶穌基督天主父的獨生子，我們的主，他由童貞瑪利亞誕生，受難致死，被埋葬，從死者中復活，現今坐在天父的右邊嗎？呢個就係有關耶穌基督嘅故事啦。咁我哋就信，答信啦。好啦，跟住第3個問題啦，就係你們信聖神、聖義公教會、諸聖的相通、罪過的赦免、肉身的復活和永生嗎？一係答我信。咁應間我哋講解信經嗰時咧會詳盡啲。咁跟住嗰啲教友咧，亦都會係對答呢個同一樣嘅問題。好啦，去到正式嘅聖洗儀式啦。就係每一位後洗者咧，就企喺台嗰度啦。咁主祭神父咧就會喺佢嘅頭上咧就淋3次水嘅。咁當佢淋水嗰陣時咧，佢就會讀啦，就係嗰個受洗者嘅名字啦。跟住就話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給你付洗。咁每講聖父、聖子、聖神嗰陣時咧，佢就會將水咧就淋喺你個頭嗰度。咁喺呢個隆重嘅儀式之後咧，每一位新嘅教友咧
就係穿上白衣啦，就係代表佢哋靈魂咧係得到潔淨。並且咧佢哋就會接過一支蠟燭，就係之前祝聖過嘅蠟燭啦，就係燃點呢個火，就係代表咗咧佢哋獲得呢個天主俾佢哋嘅光，就成為咗光明嘅子女。而我哋咧亦都係有個意願咧，就係將呢個光係保存，就係我哋心裏邊咧嘅聖德嘅火焰。等到我哋到末日嗰陣時咧，我哋希望可以同天上嘅聖人咧一齊迎接耶穌基督嘅再來。咁右邊嗰幅圖咧就係舊年Loletta 同埋佢嘅先生阿 Jo 佢領受咗聖洗聖事之後咧，就穿上白衣，同埋將佢哋燃點嘅燭光咧係慢慢咁樣傳開去啦，俾其他嘅在座嘅教友。好啦，到堅振聖事啦，就係緊接住之前個聖洗聖事啦。咁好緊要嘅聖洗聖事，因為佢哋領受咗之後咧，先可以領受其他聖事。頭先有提到啦，就係耶穌喺五旬節啦，就係派遣佢嘅宗徒啦，係傳教啦。咁佢嘅繼位人咧就係每個地方嘅主教啦。咁主教咧就係擁有呢個放堅振嘅權柄嘅。咁但係因為主教佢係要喺主教府嗰度開彌撒咧，佢就恩准咗每個堂區嘅神父咧，就為嗰啲新嘅教友咧就施放呢個堅振聖事。目的咧就係將聖神咧就傾注喺每一個剛領洗嘅人。新教友咧就透過聖神嘅德能咧，令到佢哋咧係更加似耶穌基督，係有呢個信德咧，係願意為佢嘅苦難、死亡同埋復活作見證。咁呢個係聖神賜予嘅一個德能咧。咁另外聖神咧就會堅強咗啲剛領洗嘅教友啦，就令到佢哋咧就成為咗教會嘅肢體，喺信德同埋愛德當中咧就建設基督嘅奧體，即係成為佢嘅教會啦，即係建立佢嘅教會。主祭神父咧就會喺手上咧就點一啲聖油啦，祝聖嘅聖油啦，就係呢個主教祝聖咗啦。佢就會講嗰個教友嘅聖名，譬如話John 咁啦，請藉此印記，跟住喺佢嘅額頭咧就畫咗個十字聖號，領受天恩聖神。咁領堅振嗰個教友咧就會答啱啊，跟住主祭就會講啦，祝你平安。領堅振嗰個咧就會答啦，感謝天主。咁呢個堅振嘅儀式就結束啦。好啦，咁去到呢個階段有冇啲咩問題咧？啱啱領受咗聖洗同埋堅振聖事啦，跟住啦就係聖事嘅感恩祭啦，就係我哋每一次去教堂望彌撒都會係舉行嘅儀式，就係新教友咧係參與啦，一同參與啦呢個感恩祭，慶祝耶穌基督復活節喺逾節嗰個贖罪犧牲同埋佢嘅復活。教會為普天下嘅信眾、外教同埋未有信仰嘅人咧係祈禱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叫做禱文啦，就係除咗為教會祈禱啦，亦都為嗰啲未有信仰嘅人祈禱，希望佢哋咧喺將來咧係能夠加入教會咯。希望咧所有未信主嘅人咧聽到福音。咁去到領聖體咧，就係首先嗰啲新嘅教友就會領聖體先啦。
咁主祭神父就舉行呢個彌撒嘅聖祭禮儀啦。佢就將獻喺祭台嘅麵餅同埋葡萄酒咧，就祝聖咗，就成為咗耶穌基督嘅身體同埋佢嘅寶血。同時咧，我哋亦都透過呢個獻祭咧，就將耶穌基督係獻俾天父咧，係做一個贖罪祭，祈求咧佢寬恕我哋嘅罪過。而新教友第一次喺呢個儀式當中咧，佢哋咧就會係用口啦，就領受咗神父俾佢嘅聖體啦。咁佢哋咧就多謝天主俾佢哋一個恩寵啦，同埋咧希望透過呢個聖事咧，令到我哋獲得永生咧，係同天主永遠喺一齊。咁即係喺透過呢個儀式咧，我哋領受咗耶穌基督嘅身體咧喺我哋嘅心中。好啦，呢個就係當日呢個聖洗、聖事同埋感恩祭啦。好啦，去到第三部分啊，就係講信經啦。頭先我哋都略略都有講過有關於呢個聖洗嘅誓詞啦。咁我哋每一次念玫瑰經或者我哋每一次參與呢個彌撒聖祭咧，都會念信經嘅。信經喺幾時有嘅咧？其實喺大概公元30年啦，耶穌嘅嗰個宗徒咧已經係將呢個信經咧係記錄落嚟，就係佢哋領受咗呢個聖神之後咧，佢就得到聖神嘅啟蒙啦，就將佢哋對天主聖三嘅信仰咧就記錄咗落嚟。咁就佢哋有當時有11位宗徒啦，因為猶達斯係自殺身亡啦。咁據有啲傳統講咧，就係話佢哋係每人讀咗一句，咁就將佢哋嘅講嗰11句話咧就輯錄咗，就變咗呢個宗徒信經。第一句就係話：我信全能的天主父，天地萬物的創造者。就係我哋信聖經裏邊創世紀所講啦，就係所有呢個宇宙嘅事物咧，都係由天主父所創造。我信父的唯一子，我們的主耶穌基督，他因聖神降孕，由童貞瑪利亞誕生。耶穌基督就係天主嘅獨生子，佢本身亦都係天主啦。但係因為佢要拯救呢個世界嘅緣故咧，佢就透過聖神嘅降孕，就係喺童貞瑪利亞嘅胎裏邊誕生。我信他在彼拉多執政時蒙難，被釘在十字架上，死而安葬。就係頭先有講述啦，佢係被審判，就被釘咗喺十字架上致死。我信他下降陰府，第3日從死者中復活，就係佢喺禮拜日嗰日咧就復活咗。我信他升了天，坐在全能天主父的右邊，就係佢復活節之後第40日咧，佢就升咗天啦。佢就係坐喺天主父嗰個寶座嘅右邊，就係為咗即係為咗我哋啦，係求恩典啦，令到我哋可以得救嘅。我信他要從天降來審判生者死者，就係末日嗰陣時咧，耶穌基督會再嚟咧，係審判呢個世界。我信聖神，就係天主聖三嘅第3位，就係聖神啦，亦都係天主。我信聖而公教會，諸聖的相通，就係話我哋相信咧教會咧，呢個叫大公教會，即係天主教教會，就係耶穌基督創立啦，佢就係透過聖神咧係賜予呢個教會生命啦。諸聖的相通就係話所有嘅聖人咧，佢死後咧上咗天堂咧，係為我哋所有人咧係祈禱。我信罪過的赦免咧，就係透過教會嘅恩寵啦，
神父啊，所有嘅神職人員咧，就係有呢個赦罪嘅權柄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咧，係免去我哋嘅罪過。我信肉身的復活，我信永恆的生命。復活咧，即係話我哋去到末日嗰陣時咧，每一個人咧都係會擁有翻我哋嘅身體嘅，就係話靈魂咧就會同身體結合。永恆的生命就係當天主審判咗決定咗我哋去天堂咧，我哋就擁有永恆的生命。呢個就係宗徒信經嚟，就係當初宗徒所寫。至於咧有個係加長嘅版本嘅，就叫做尼西亞信經 （Nicene Creed），就係寫喺呢個大概公元325年嘅。咁點解有呢個尼西亞信經咧？同之前有咩分別咧？其實咧當時根據教會嘅歷史咧，教會係想透過一個 council 啦，即係一個大公會議咧，就澄清咗對天主聖三嘅認知同埋信仰。咁就喺呢個大概公元嘅325年度咧，就開咗一個大公會議，就係制止異端邪說喺歐洲傳播。咁當時發生咩事咧？有個宗教人士啦，就叫Arius，咁佢就係有一個理論啦，就叫 Arianism， 就係佢指出咧，佢話耶穌基督咧本身唔係天主，佢只不過咧係天主所創造嘅其中一個人，就同天主父咧就唔係同性同體。咁當呢個教會知道有咁嘅講論傳咗開去咧，佢就覺得會係對我哋對天主個信仰係有個危機啦，所以佢就開咗呢個大公會議咧，就制止咗呢個異端邪說嘅散播。佢哋就指責呢個人啦，同埋散播呢個異端思想嘅一班人啦，就喺呢個尼西亞嘅會議裏邊咧，就撰寫咗呢個尼西亞信經。及後咧，昆士坦丁大公會議，即係當昆士坦丁王承認咗天主教之後咧，就開咗個大公會議咧，就將呢個信經咧係正式成為呢個教友嘅堅守嘅信條。咁你會睇到當中嘅內容咧係比較詳盡嘅。首先就係話，我信唯一的天主全能的聖父，天地萬物無論有形無形都是他所創造。即係話，就算我哋睇唔見嘅，即係譬如我哋嘅靈魂啦，各樣嘢咧都係天父所創造。我信唯一的主耶穌基督，天主的獨生子。咁呢個亦都係承認咗啦，耶穌基督唔係一個普通嘅人啦，佢係天主，亦都係天父嘅獨生子。他在萬世之前由聖父所生，而非聖父所做嘅，即係同天主嘅本體咧係同性同體咯。他是出自天主的天主，光明的光明，出自真天主的真天主。即係話佢完完全全咧係屬於係天主嘅即係同一個身體啦，同埋係同樣咧都係神聖。他是聖父所生，而非聖父所造，與聖父同性同體，萬物是藉着他而造成。他為了我們人類，並為了我們得救，從天降下。因聖神有童貞瑪取六區，咁同之前嗰個差唔多啦。在搬着彼拉多執政時，被釘在十字架上受難而被埋葬。正如聖經所在，第三日復活了，他升了天，坐在聖父的右邊。他要光榮地降來，審判生者死者，他的神國萬世無疆。呢度加咗句啦，就係佢嘅神國，即係天國啦。就係永遠嘅，
就係唔會有終結。我信聖神，他是主及賦予生命者，由聖父聖子所共發。咁我哋以前有分享過啦，聖神就係聖父聖子之間無限嘅愛啦，就衍生咗聖神啦。佢就係賜予我哋一切生命嘅天主啦。他和聖父聖子同受欽崇，同享光榮。佢同聖父聖子係同等嘅。他曾借先知們發言，就係舊約聖經裏邊嘅先知咧，就係透過聖神嘅感召咧，將默西亞將要來臨救贖嘅信息咧，係帶俾以色列子民。我信唯一至聖至公從中途傳下來的教會。我哋相信咧，天主教係唯一真真正正耶穌基督成立嘅教會，亦都係至聖至公，即係話咧係普世性啦，同埋係透過耶穌嘅中途咧係傳落嚟嘅。即係話現今所有嘅主教咧，佢哋嘅任命咧係上一代嘅中途派遣落嚟而成嘅。我承認赦罪的聖洗只有一個，呢個就係講每一個入教嘅人咧，佢係透過聖洗咧係獲得赦免佢嘅原罪同本罪啦。咁係得只係一次嘅啫，同埋係唯一一個聖洗嘅聖事。我期待死人的復活及來世的生命。阿們。就係話我哋將來咧係會擁有一個即係復活嘅生命啦，同埋咧呢個生命咧係永遠嘅。咁呢個就係尼西亞信經嘅全部啦。多數咧我哋喺彌撒都會念呢個尼西亞信經嘅。好啦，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好啦，咁請問大家有冇啲咩分享或者咩問題咧？